而家？大佬百零蚊我俾得起。啊！我清楚啲啊！你大聲啲講粗口。你冇拎對住我。啊！大聲啲講。啊！我唔係為白茶，我係消費者嚟嘅而家。咩意思啊？而家我大佬我冇錢俾啊！而家我大佬，你啲外賣師傅唔該辛苦關我事啊？係咪先？啊！我大佬，我真係打電話去消費者委員會告你都得啊！我大佬，你啲外賣紙又冇，你上報又冇更新。我大佬，咁我真係我真句説話，任你噏啫，講真，個價錢係咪啊？我大佬。你全部有餐牌，你外賣紙，大佬，你話我邊個錯邊個啱都好啊，算數。你齊鳩我冇啊？你齊鳩我冇啊？你齊鳩我冇啊？有幾多數先？你齊鳩我冇？屌你啊！你幫我講啊，齊鳩我冇？我冇過人標啊！發工，我冇。睇完條片係咪好精彩呢？等我同大家講解呢件事啦。呢件事發生喺東涌一間叫十足風味嘅餐廳入邊。今次嘅主角分別係一個戴眼鏡嘅阿叔同埋一個餐廳收銀員。事發經過係咁嘅，呢個阿叔去餐廳買外賣，點知埋單嗰陣，佢發現收費同餐牌上邊嘅價錢完全唔同。原來餐廳有分堂食同埋外賣價錢，但係餐廳就冇提供外賣餐牌俾人睇，最後搞到口同鼻拗。最離譜嘅係，一開始呢個收銀員態度相當惡劣，竟然質疑阿叔食唔起佢啲嘢，跟住仲好串嘴咁話買就買，唔買就行開，唔好阻我做生意。阿叔俾人咁樣踩低，梗係嬲到火山爆發啦，隨即大聲反擊：大佬，百零蚊我俾唔起咩？最過分嘅係呢個收銀員仲疑似問候人哋老母，搞到阿叔徹底大步走，瘋狂爆粗要求對方當面講清楚。眼見呢場鬧交越嚟越失控，餐廳入邊其他職員即刻衝出嚟救火，係咁同阿叔道歉，而旁邊食花生嘅街坊都出嚟勸交，叫雙方一人少一句，同埋唔好咁嘈。不過阿叔道氣邊有咁容易落啊，繼續鬧爆呢個收銀員。其實呢單鬧劇絕對係餐廳唔啱在先，堂食同外賣都要玩海鮮價，外賣紙又冇放出嚟，仲要串個客食唔起，呢啲趕客態度真係好抵鬧咯。呢個收銀員仲要問候人哋老母，搞到件事更加一發不可收拾。只係睇呢條片，呢個收銀員好似冇道歉嘅意思，所以阿叔先至一直喺餐廳入邊咬住唔放，一定要唱衰呢間冇品嘅餐廳。好啦，觀眾睇完呢單外賣大戰，你又覺得餐廳今次嘅失誤值唔值得原諒呢？歡迎留言討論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